歡迎嚟到聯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港式甜酸菜，容易整又好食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我係聯意廚房嘅大叔。今日整嘅呢就係好簡單，你可能喺香港亞洲地區好容易去餐廳就會食到，但係如果喺美國加拿大就未必咁成日會有機會食到，所以呢，我今次就教呢一個港式嘅甜酸泡菜。咁首先呢，我今次用呢就用白蘿蔔啦、紅蘿蔔啦同青瓜，洗乾淨之後呢就批皮。我知道呢會有啲就話唔批皮會好啲，但係而家呢農藥呢，我就會建議批皮嘅。咁白蘿蔔呢，今次嗰個份量呢就大咗啲，佢係用唔晒嘅。咁但係呢，我只可以話俾你聽，之後呢可以點樣用埋佢。咁切呢就大概一隻手指位咁上下嘅長度就啱噶啦。咁你話你中意佢長啲又得，但係唔好太短，係咪夾起上嚟都唔方便，同埋唔好睇。長長啲，大概一隻手指左右嘅長度咧就會好啲。切完之後咧就將佢全部擺晒落去個兜度。其實咧就好簡單嘅，糖、醋咧就一定要用米醋、白米醋。我見過咧有好多咧就教話用普通醋，咁唔係唔得，但係會比較酸，咁就唔似港式嘅。如果係要真係港式嘅咧，咁咧就最好就用白米醋，個味道就接近啲。跟住之後你將個白蘿蔔同紅蘿蔔一樣長，即係整出嚟好睇，你咪攞啲蘿蔔去度咯。咁青瓜咧就切完之後咧就用個匙羹就刮走入面嗰啲籽同個囊，咁咧就可以擺埋落去一齊。咁之後咧就落佢大概2茶匙嘅鹽落去，跟住咧就攪勻佢。咁你整完之後咧，佢所有蘿蔔、紅蘿蔔白蘿蔔嗰啲都會出水噶啦，連青瓜都會出水嘅。咁出完水之後咧，佢就會更加有彈性，更加好味。咁之後咧就洗乾淨佢。記住，因為呢個餸唔使煮，所以一陣用嘅水咧，全部都要用食水煮過嘅食水，唔好話用水喉水嗰啲去洗。所以你見到我攞個量杯倒水嗰啲咧，就因為你唔煮嘅呢個餸，所以一定要乾淨。尤其是而家呢個時候。咁你話喂，你想多啲青瓜少啲蘿蔔，其實份量咧就隨你。我只不過示範俾你睇，最主要咧係幾多糖同幾多醋。呢度呢啲咧真係隨你中意。你就算落其他咧，你想食其他嘅瓜類其他嗰啲咧，你覺得佢好味都得嘅。首先而家咧就落2茶匙嘅鹽。咁你會見到呢度有辣椒嘅，辣椒咧就隨你喜歡。你想佢唔辣咧，就直情唔好切成隻抌落去。若果你話要有少少辣嘅，開邊挖走晒入面啲籽。你話要好辣嘅咧，咁你直情就咁開咗邊，就連埋啲籽抌落去就好辣。唔落咧係唔好食嘅。你如果唔開佢咧，就咁樣倒落去咧，佢係唔會話好辣，有少少佢嗰個辣味帶出嚟咧，但係你唔使驚嘅，係唔會辣。水咧就200個 ml，我係計翻咧乜嘢咧？就計翻我個兜。你要計翻你個兜，你落完晒嗰啲嘢，你如果要冚過佢，醋同呢個糖水加埋要幾多？譬如400嘅，你1半醋1半糖水，咁計你就要200個 ml，200毫升，係咁樣計。我咧中意佢酸啲，我就1半1半。你想佢甜啲嘅，唔用冰糖，用砂糖，又再甜啲。你話都唔夠嘅，咁你咪6成係糖水，4成係醋咯。但係咧就唔好話我落2/3嘅糖，
就落1/3嘅醋，咁就唔得嘅，因為你嘅醋點都要有翻咁上下，最少都要有4成嘅。咁你話喂，咁點我想再甜啲？咁我話落1殼半，你咪落夠佢2殼咯。嗱，而家咧又過咗30分鐘，你見到出晒啲水啦。咁啲水咧，我哋就隔走佢嘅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就要用清水洗一洗，因為有啲鹽分喺上面，我哋就要用清水洗。記住要用飲食嘅水，煮過嘅水去洗佢。我咧就中意用凍水，即係冰水。原因咧係我咁樣整完之後咧，洗完如果用冰水洗咧，佢會更加爽口。嗱，一陣我攞條蘿蔔俾你試俾你睇，佢係真係好彈噶，直情係屈得到好似長，好似變咗擦膠咁樣嘅。但係你攞呢個凍水去沖佢咧，佢會即刻收咧，嗰啲瓜咧係會仲更加爽，又彈又爽口，係會好食好多噶。咁當然你話你用室溫水冇問題，其實呢個步驟只係洗走啲鹽分啫，因為我哋唔再落鹽咁滯啊，係一陣臨尾咧落半茶匙咁上下去調，因為你唔可以淨係糖同醋，你有少少鹽分喺入面啦。睇下幾咁大，係咪好似擦膠咁嘅？你就係要整到佢咁樣咬落去嗦嗦聲。嗱，呢一個步驟咧就好緊要，好緊要。嗱，我建議洗咧就洗3次嘅。洗完之後咧就要用紙索翻乾佢。嗱，原因就係因為你洗呢度有水，我就唔想有水分嘅，即係淨係得糖水同醋咁樣撈落去之後咧，佢就可以擺耐啲。如果你有水分太多咧，佢一來就會你落嗰個份量就變咗佢啲水溝埋就淡咗，二來咧就冇擺得咁耐啦。盡量用廚房紙咁索乾佢，跟住擠晒你有幾大力得咁嘅。如果你有心機咧，就攤出嚟咧，慢慢用廚房紙引。我咧就比較懶，咁樣咧其實都得啦。呢個係純糖水，就一半，跟住另外一半咧就落個白米醋，記住係白米醋。嗱，你落咧就落埋另外嗰一半。我咁樣落咧係會帶酸嘅。如果你話我中意酒樓嗰啲，要佢再甜啲嘅，咁你一係就用砂糖，一係咧就落多少少糖水嚇。醃完咧擺雪櫃8個鐘頭之後咧攞出嚟咧就啱啱好。如果係夠時間俾你醃多過24小時，即係醃多過1日咧係最好嘅。過1日之後嗰個份量咧係除咗而家半茶匙嘅鹽落去，辣椒都擺埋落去㗎啦，咁樣去冚蓋就得㗎啦。就係咁簡單，我整到你都整到，希望你中意。如果你中意 video，俾個 like 我，訂閱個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我下次煮嘢食嘅時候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見到你啦，拜拜。